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呢個月嘅王者匯萃投資講座，我係阿 Tasa。咁嚟到2026年嘅1月份啦，咁我哋繼續有重量級嘅嘉賓咧，同大家見面㗎嚇。喺我身邊咧就有瑞銀嘅 Fiona 嘅 ，Fiona 你好。大家好。咁另外呢個月咧，我哋請咗郭 Sir 上嚟啦，同大家分享下啲投資心得嘅。郭 Sir 你好。係你好，大家好。咁話實啦，我哋即係每個月會喺度同大家見一次面㗎嘛。今個月咧揾郭 Sir 嚟就啱啦，因為2026年咧，我哋有一個好係咪叫做比較波動啲嘅開頭咧嚇？咁先升後回又再升。咁先問下郭 Sir 2026啊，你點樣睇港股嘅形勢？因為好多朋友咧見到舊年啦2025啦都升咗2成7啦，睇到可能自己啲投資嘅組合都幾好啊表現，譬如 MPF 都唔錯啊回報嚇。咁就2026年好多嘅不明朗因素繼續喺度嘅喎嚇，我哋係咪應該係保持住一個咁樂觀嘅心情啊？還是都係即係要小心啲咧？你覺得嚇？嗱，首先咧，每年咧，就算你係有個波幅性嘅上升，佢總係